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Sakelo。咁啊，嚟到呢個北海道根室嘅納沙布亞咧，其實就有一間叫做請望園嘅小店。咁啊，其實佢嘅地理位置咧，不論係日本或者係北海道咧，佢都係最東端嘅店鋪嚟嘅。咁啊，雖然個店鋪嘅面積就唔係好大啦，咁但係咧就五臟俱全，入邊都幾令人驚喜嘅。咁作為一間賣嘢嘅小店咧，佢當然就係有一啲手信嘅嘢賣啦。咁啊，例如可能係鎖匙扣啊、postcard 啊、貼紙啊、磁石啊、筆啊呢啲實有嘅。咁啊，如果你真係要買少少手信咧，其實都好相宜嘅。咁幾百 yen 都有，又好特別，咁啊都幾值得買。咁但係咧，通常我嚟到呢啲小店咧，我就更加中意咧買佢入邊咧一啲佢哋叫 omiyage 嘅一啲土產嘅食物嘅。咁啊，呢間小店入邊咧，其實佢都有好多係根室出嘅醬油啦，咁都係用依度根室嘅原料咧去做嘅醬油嚟噶，咁啊真係地域限定啦。咁嚟到北海道呢啲近海嘅地方咧，我嘅心得啊嚇，我都買咗好多年咧，就係買昆布。因為咧昆布咧其實喺海嗰邊撈上嚟啦，咁其實昆布本身咧營養價值係非常之高嘅，咁啊所以呢個咧我就覺得除咗營養之後咧，有一樣嘢點解值得買咧？因為咧昆布咧係好少去到札幌咁遠，都仲有呢啲地域限定嘅昆布嘅，佢可能去到札幌咧，甚至乎去到東京咧，佢已經變咗第二樣嘢，唔係一個就咁一條昆布賣出嚟。咁當然啦，價錢梗係差好遠啦。咁啊，第二樣嘢咧，昆布咧，我就真係好中意咧買翻屋企咧攞嚟慢慢煲湯啊，因為其實佢係乾身啦、劑得啦。咁最緊要係咩咧？即係地域限定之外咧，佢係好夠輕啊！即係完全咧係唔壓我喼嘅重量啊！你知啦，去親日本即係行李嘅重量係好緊要嘅，樣樣都慳住，最主要咩？即係冇過磅啊嘛！咁但係昆布咧，又係一啲即係輕身啦，又地域限定嘅嘢嚟嘅。咁如果你買嘅手信咧係唔需要包裝得好靚嘅話咧，其實我就真認為買昆布係最好啊！即係皆大歡喜啊！嚟到咧，即係香港又冇話香港啊，即係可能你去到札幌或者東京都冇。咁所以咧，我就幾建議喺呢間小店或者喺呢北海道沿海嘅地方，你見到一啲係依度當地直送嘅昆布咧，都好值得買嘅。咁啊，其實除咗鋪頭之外咧，咁啊頭先都有講到啦，佢呢間鋪頭咧係會提供咧日本最東端到達證明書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個證明書咧有其他地方都有嘅，即係譬如之前嗰集講過嘅北方館啦，佢會有啦。咁或者再有個博物館佢都會有嘅。咁呢度呢個最東端嘅證明書咧，其實有咩咁特別咧？我就覺得咧佢係可以有幾款唔同嘅相你去揀嘅。咁你就可以揀一款自己靚嘅相啦。咁啊做一張即係專屬係揀張自己中意風景做嘅證明書。咁就設計好精美嘅。咁啊唔係整真好貴啦，咁我覺得一場嚟到俾千零yen揀一張自己中意嘅相，做一張靚嘅證明書咧，揼埋個印咧，我自己都係揀咗買咗呢一張嘅。咁我就揀咗係嗰張相咧，就係影嗰個燈塔嗰張相，因為我認為嗰個就係即係最東端嘅天涯海角嘅位置啦。咁啊，仲有第二樣嘢咧，喺個店鋪咧，我當然就係要買 postcard 啦。咁啊，我不嬲咧都有個習慣嘅，就好中意咧去日本嘅唔同嘅地方咧。如果嗰度係有郵便局咧，我都會去買張 postcard，咁啊買個郵票寄張 postcard 俾自己嘅。咁啊，最主要就係貪有個郵 chok 啦，咁同埋個 chok 入邊有個日期咧，即係等我自己都嚟過依度到此一遊。咁啊，依度咧嚟到呢一個地方咧，佢都有一個最東端嘅郵筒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你喺度買一張 postcard，咁你喺度寄出去咧，咁啊即係喺日本最東端嘅郵筒咧，就寄 postcard 俾自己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寄俾自己啦，咁我有寄翻香港俾我自己啦。咁你都可以寄俾香港或者其他地方嘅朋友啦。咁如果你有朋友係即係中意呢類型比較文青少少嘅手信咧，咁我認為即係你一早問佢攞定個地址，咁啊嚟到就買張 postcard，咁啊有埋個印有埋日期，寄張 postcard 俾佢咧，寫幾隻字咧，我都認為係物輕情意重嘅。咁咧，呢個鋪頭咧，
最犀利，除咗係賣嘢之外咧，我就認為係入邊一間好細嘅拉麵館啦。咁咧，我呢個拉麵館咧就麻將雖少啦，得幾張台嘅啫，又係嗰種啦，兩公婆一齊煮麵嗰隻嚟嘅。咁啊入嚟咧，佢又唔係認真好多款拉麵啦，4-5款咁啦。咁我就嚟到更室咧，呢個花少蟹係佢名物嚟噶嘛。咁我見到有花少蟹拉麵啊，佢只係賣緊1500 yen 就已經有半隻花少蟹嘅拉麵，咁我當然係即刻 order 呢一個啦。咁跟住咧就好快就嚟到碗麵俾我啦。咁嗰次咧我係未食過花少蟹嘅，因為我係當晚咧喺酒店先 book 咗花少蟹啫，所以晏晝咧我係未食過嘅。咁我第一次見到隻花少蟹咧，都有少少即係 O 咗嘴，即係唔知點樣入手，因為咧佢個殼咧係好堅硬啊，即係唔似我平時咧食蟹咧，即係你個蟹殼都軟咧，你揾把鉸剪就剪到啦。佢咧其實已經俾把強力啲嘅鉸剪俾我噶啦，咁但係咧我就剪極都剪唔到嗰個殼。咁啊，阿姐就當然係見到我有啲手忙腳亂啦，咁我又揾佢可唔可以幫我忙啦？哇！佢真係好犀利，3-2下手腳就已經幫我拆晒蟹，熟練地拆咗隻蟹，就攞晒入邊啲肉出嚟，跟住隻蟹咧仲可以還原翻一個好靚嘅樣俾我。咁啊，哇！咁當然啦，蟹咧之前嗰集都有介紹過啦。其實花少蟹咧係佢啲肉咧係好大嚿嘅，好鬼有口感。咁啊，配呢個拉麵咧，晏晝食啦，同埋我嚟嘅時候咧，個氣温應該都係得10幾度啊。咁所以呢碗拉麵咧，我係覺得非常之難忘嘅。咁啊，嚟到呢度最東端咧，其實食肆都係唔多，得3-2間嘅啫。咁啊，時間關係，我冇去另外嗰2間啦。咁但係即係如果呢一個花少蟹拉麵都係1500蚊，即係百零蚊港紙，你已經有半隻蟹咧，咁我就非常之即係推介你食呢一碗麵啊。咁啊，既然嚟到呢度，即係唔好 miss 呢間小店啦，記住就入去行下啦。好啦，咁下次再介紹其他日本嘅清酒或者旅行俾大家啦。拜拜。